嚟啦，我個叻沙來了，我叻沙嚟啦。哎，謝謝你啊，麻煩你送過來啊。多少錢啊？13，等下，謝謝你啊。感謝，感謝。Thank you。拜拜。買咗返屋企啦。嗱，佢好負責任啊！12點零就送嚟啦，準時。我有食過去勒沙嘅，依家又做外賣，啱好啊！打包過嚟，唔使出去咯，盡量喺屋企，盡量唔好出去出邊。勒沙嚟先，我買咗個勒沙，同埋一個魚蛋，兩種都有買到啦。依家提片區就比較方便買嘢。勒沙，呢個勒沙粉。真係唔係老鼠粉，係勒沙粉。當然我係食過啦，整嘅時候。咁佢而家有送外賣，梗係芝士啦，咁好食。跟住佢仲有個蝦膏，即係馬來西亞配料，即係呢個蝦膏，呢個蝦膏醬咧係配呢個勒沙落去。佢味道就會濃郁啦，好食啦，都幾方便啦。佢從善邦送過嚟即係禁天區都幾遠下。咁佢又俾啲辣椒醬，咁你咪放啲辣椒仔咯，整得辣嘅咪放辣椒仔咯，如果唔整得辣就放少啲咯。啲辣椒仔係啊，佢另外又俾多一包辣椒仔嚟，你要幾辣，你唔整得辣就唔愛放咯。呢啲睇啦嘛。啲辣椒仔啦 ，OK， 依家嚟呢一個蝦膏啦，呢個好神嘅，加落去神脆嘅嘢嘅。有啲人食唔慣覺得臭。你食唔慣覺得臭咯，食一慣就覺得好香咯。我係當然好中意啦，蝦膏醬。勒沙魚蛋，我哋呢個勒沙嘅意思，佢有分兩種嘅，勒沙酸嘅就係酸嘅，酸，佢有阿參。咁喺馬來西亞更知咩啦？如果喺外國就或者唔知咩叫阿參啦。不過依家都好難講啊，阿參都好受歡迎嘅。佢酸地辣地嘅，真係有阿參係酸嘅，都係辣地嘅。冇辣嘅，辣係加辣椒嘅。我辣係加辣椒啫。OK 好。呢個係魚蛋啦。呢個係溝前嘅魚蛋。多粒咧，很多粒咧，又有一塊仔啦，搞掂啦，魚蛋都搞掂啦，跟手仲有呢個陣間先講啦，咁我就幾打意嘅，佢送過嚟呢度由善邦區送過嚟太平區，我係金丁啦，咁我送嚟呢度，佢正話差我3蚊，咁如果我揸車出去出邊。上到善邦道大概20分鐘來回，大概都有40分鐘。個油都唔止3嚿錢啦，係嘛？所以佢送過嚟仲好啦。咁大家就盡量喺屋企咯。有 delivery 就買 delivery 送過嚟屋企啦。盡量唔好出去啦，係嘛？呢個時候疫情關係嘛。呢啲勒沙梗係有魚啦，好多魚碎嚟做成嘅，咁我先煮得到香甜嘅味道出嚟，啱嘛？有冇湯先？哇，好正！哇，如果有蝦餅放仲正，有蝦餅冇啊？因為我哋好中意放蝦餅啊，送勒沙，幾好味啊！好正，打過嚟先。辣椒仔，雖然都食得辣嘅，都勁勁地辣椒仔嘅。好嘢。係嘛？只需要俾3嚿錢，係
喺屋企等佢送過嚟，好過你出去幫佢攞啊！佢有好多坑埋啦，係嘛？又安全咧。我將麻拍嗰隻俾你，魚蛋呢個都係5溝錢。睇嘛，粒粒都咁大粒嘅。嗱，我就試完啦，到我女朋友食下睇，試下個味道點樣先，你又會知道太平同檳城嘅合體啦，係咪好恐怖咧？係咩？係嘅，你試咗你就知道點解啦。我咁講啦，佢有檳城嘅味道，亦都有太平嘅味道，兩種都有，2合1。何？係唔係咧？又有嗰個馬來人嗰個叻沙嘅味道，又有正款係咪？慢慢嘅味道，但係又有到檳城嗰個味道，侵到一半一半，所以真係好特別咯，佢味道，係嘛？所以個粉就唔一樣之外啦因為你呢個粉係粗啲嘅。我哋呢個粉係粗嘅，檳城嘅粉係滑嘅，幼同滑唔一樣嘅。類似好似瀨粉嘅感覺啦，檳城嘅叻沙係瀨粉嘅感覺啦，不過唔係嘅，所以各有嘅特色，各有各嘅特色啦，係咪？係咪有兩個味道？犀利啊！你點樣指㗎？嗰個指人點樣指㗎？哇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！係魚肉一嚿嚿啊，冇開玩笑啊！收你5溝錢，山長水遠送過嚟，係咪？仲收你3溝錢郵費，我叫幾包啦，當然一包就唔抵啦，係嘛？係咪？正嘛？正啊！仲係熱地添，整嘢好食啊！啊整熱仲更加勁啦，再係熱地嘅依家，嫩嫩地啊嫩嫩地啊，所以我依家就食呢個魚蛋俾大家睇。魚蛋到啦，係咪流口水咧？嗱，我就食俾你哋睇下個魚蛋係咩感覺。魚蛋我就未食過去㗎啦，呢個魚蛋從來未食過，試下佢魚蛋係咩味道先。魚蛋最緊要都係個純粹喺佢係叻沙。個湯。魚蛋本身有味道啦，最緊要就係佢嘅辣包湯，滲得佢夠唔夠嘅？正啊！唔好夾住食，好正啊！我分3啖先啊，一塊。可能條一啖就好犀利。咁大粒，係嘛？就幾粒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粒喎，仲咁多粒喎，係咪佢俾多我一粒啊？唔知。啊！我哋 A1 買嗰日5蚊得幾粒啊？得5粒就係。可能未上啊。 5蚊得，不過仲未上埋。當然我仲有呢啲係原子嘅，所以我就介紹呢個先啦。太正啦呢個。呢個係 fresh 嘅。 fresh 啊！絕對係新鮮原子啊！佢星期1同埋星期2先至有嘅。你我又趁早落單，早一日同佢落單，一包5蚊，你3、5個朋友送過嚟，收你3、5個朋友叫都有叫。如果你叫上30蚊，好似係免費嘅免郵嘅，20蚊就要啦。我係叫10幾20蚊啦，所以就要郵費3蚊咯，抵啦，好過你出去買，並喺屋企好啊，安全。我哋就試完啦，再食落去嗰啲我哋又唔會拍啦，但係我係淨係推介好食嘅嘢，推介俾大家。太平區朋友注意啦，有資料嗰啲星期1、星期2、2日提早打電話俾佢，可以嘅話我留低個電話俾你哋，陣間睇我得閒冇我 send 個電話寫埋落去。